大家好啊！呢一條帶大家嘅飲食片呢，咁就嚟到佐敦。請大家 subscribe 訂閱是美德，最好撳埋個鐘仔，咁新片就可以搶先睇啦。嚟到啦，佐敦呢度文惠街，咁就去試一間呢啱啱先至開嘅泰國過江龍，咁就係食豬手嘅。咁我哋而家呢，就行去個鋪頭嗰度啦。咁我哋而家呢，就嚟到，見到出邊呢有好多紅色嘅汽水膠罐喺度。咁呢一間呢，就係叫做靈記，咁就係布吉靈記豬腳飯啦。嗱，咁提一提大家，因為而家真係啱啱先新開，就唔係試業期間啊，咁就係淨收現金嘅啫。咁好，而家就帶大家入去。咁佢呢一度呢個裝修呢都好泰國，因為啱啱呢一間店呢先至開始試業啊，咁就我哋而家就6點幾，禮拜一嘅6點幾嚟食，所以呢暫時就未有咁多人。咁喺個店鋪入邊呢都擺咗少少泰國嘅當地嘅物品做裝飾。咁就由2020年至到2024年呢，就係米芝蓮推介。大家好啊！我而家呢，就嚟到佐敦嘅呢一間靈記，咁就係食呢個招牌豬腳飯，咁就係連續5年嘅米芝蓮推介豬腳飯。咁就喺泰國布吉嘅過江龍。咁嚟到個餐牌呢，咁主打呢個就係招牌豬腳飯啦，泰式老大腸。咁同埋咧泰北咖喱麵嘅，咁睇下後邊個餐牌啦。咁其實除咗豬腳飯之外啦，咁就有水門雞、炸雞、燒肉、雲吞麵，咁就淨豬手啊，有啲泰式嘅沙律啦都有嘅，甜品、嘢飲。咁喺台面咧擺咗一支咧就係泰國嘅胡椒粉，咁應該就好出名嘅當地嘅胡椒粉。呢個奶茶咧好有泰式嘅奶茶香味啊！咁佢個茶咧非常之濃。咁泰國嘅奶茶咧就會比較甜嘅，咁但係甜之餘咧，佢都飲到嗰個奶茶嗰個茶味。咁而家個豬手飯就嚟到啦，咁啊見到啦，有啲豬手喺度，咁就已經係起咗骨，有隻雞蛋，咁有飯有菜，咁同埋咧有個醬，咁呢度咧見到有啲蒜蓉啊，唔係蒜頭啊，咁就同埋有啲鹹酸菜之類嘅菜 pickle 咁樣啦，咁就我諗係撈埋個豬手一齊去食。咁事不宜遲，我就試下個豬手先啦。佢個豬手都有骨嘅喎，唔係完全冇骨嘅喎。咁啊，食咗個豬皮先。好夠味，好鬆化，唔會好流。因為見到咧，我一食咧嗰啲豬肉啦，嗰啲豬皮咧，全部都融化晒個口入邊。我淨係咁樣試一試個豬肉啦，個豬手啦都好好味道已經。咁我試下個汁先。個汁又酸酸辣辣咁樣。咁我哋另外咧叫咗一個麵嘅，咁我哋就試埋俾大家睇。個豬肉好食，試下啲飯先，撈埋一齊。個汁啊，呢個豬手個汁咧係好夠味。佢個飯咧可以見到啦，係煮得咧就粒粒分明，唔會過硬，亦都唔會咧一劈劈嗰啲爛飯。咁所以撈埋嗰啲豬手汁食咧就非常之好食。另外啦，呢一個咧就係一個泰北嘅咖喱麵，咁亦都有隻雞蛋，咁有啲炸嘅蒜啊嗰啲啦。咁呢一個咧係一個炸雞嚟嘅，應該係啊。
我試下先，呢個係炸雞，係啊，炸雞。佢個雞咧都炸得好嫩，咁同埋咧佢嗰個醃料咧好特別啊，佢唔會好濃味，但係咧你食到咧有個醃過嘅炸雞，炸啲芋頭絲。咁呢個炸芋頭絲咧，佢已經係一啲用咖喱醃過，一咬落去咧已經係好香咖喱味。咖喱麵我就試下個咖喱麵啦。咁佢呢個咖喱麵咧，感覺上咧就係一個湯麵啦，不過咧個湯咧個好濃嘅咁，就會似撈麵其實。咁佢個麵咧就係啲幼嘅蛋麵。佢係要撈埋呢啲炸芋絲，嗰個口感咧有麵啦，有炸芋絲嘅香口啦，加埋咧剛剛好。果然係米芝蓮推介啊！佢呢個咖喱咧味道剛剛好，唔會好辣，但係咧又食到有咖喱味，好香嘅咖喱味，但係咧唔會好鹹，好好味喎呢個。咁樣啲麵撈埋嗰啲炸芋絲啊，真係好好食。啱啱咧我就食咗嗰個半生熟蛋，咁個半生熟蛋咧都唔係就咁烚出嚟喎，佢都係真係你見到咧個蛋黃啦，同埋有少少蛋白咧係半生熟嘅喎。呢個頭先咧就係個飯都有嘅鹹酸菜，咁就再試清楚呢個豬手飯啦。見到咧嗰啲豬手嗰啲豬肉啦、豬皮啦，一揾一叉咧一吉就開㗎啦，入口好鬆化。呢個飯都真係的確煮得好好啊！撈個汁啦，啱啱好一流。我而家就試下豬手點下嗰個汁。頭先所講啦，嗰個汁酸酸辣辣啦，咁就可以咧解咗嗰個豬手嗰個肥膩啦。但係其實我頭先所講啦，呢個豬手有嗰啲豬皮啊、嗰啲豬肉咧入口咧即溶即化，咁就唔會感覺到好流啊。你見我一咬就已經可以皮咧同埋啲骨分開噶啦，炆得好好，唔會炆到佢爛晒。你頭先見到咧，佢個豬手嚟到咧，都仲係可以見到個豬手嘅形狀。咁但係咧，佢炆好啦，炆到佢腍咗之後咧，咁嗰啲肉咧、皮咧就好鬆化，咁就好難做到呢一個效果嘅。呢度咧就做到呢度，都其實唔係唔錯，係非常之好食。我而家食到呢度，我已經相信啦，我會成日嚟呢度食噶啦。咁啊，繼續食呢一個泰北咖喱麵啦，好得意啊！嗰個口感真係越食越，佢嗰啲麵頭先所講麵同埋嗰啲炸嘅咧，加埋一齊食咧，好得意。個口感啦，有硬有爽有脆，咖喱味道調得剛剛好。推介一定要食呢一個。咁好啦，呢條片嚟到呢度差不多啦。如果大家中意睇我嘅介紹飲食咧，咁就記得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。咁我哋下條影片再見，多謝晒，拜拜。